煲咗一日個粥，我係諗住一日食到晚噶啦，累唔累啊？冇胃口食飯啊，都係行出嚟噶，行過頭啦。一碗點夠啊？留夠兩碗，留夠兩大兜。係喎，睇唔到你喎，李純俊，啱啱出嚟啊！唔落雨就出嚟吹吹風噶，幾耐都未來過河邊啊！都有好長時間都未來過河邊啊！呢度個空氣好啊，嗱靚嘛，呢度啲空氣就唔錯噶。要唔要過來睇睇我？咁你咪過來咯，你鍾意來你咪來咯。多謝晒默默哥，多謝晒你哋嘅人氣票啊！你喺邊度啊？你係咪喺嗰頭啊？吓？呢排唔知點解多咗好多釣魚佬喺度釣魚啊！我都好耐都未見到你哋啲釣魚佬喺度啦。仲話要不要過來睇睇我？以前呢度冇咁多釣魚佬㗎，唔知點解多咗好多釣魚佬啦！而家係咪我嗰陣時嗰個天氣唔同啊？吓，仲係點樣啦？吓，係嘛？有冇來過呢邊啊？阿朱生，你有冇來過啊？你應該有來過啊！呢度係岩塔橋啊嘛，岩塔橋呢邊啊。我以前呢就好鍾意過來呢邊直播㗎，呢度又靜，呢度又靜又冇咩人，前面就係人工沙灘啊！就係我嗱咁樣一路過去，岩塔橋過去呢就係人工沙灘咯。真光畫廊嗰度，我覺得你應該會經過嘅，開車經過嘛。呢度沙灘公園嘛。我以前最鍾意來呢啲地方直播，涼爽啊，陰陰涼涼啊，你知嘛？又有釣魚佬喺度，你話係咪啊？乜嘢啊？好耐冇見啦，係嘛？如果我冇嘢做，我一樣係冇錢㗎。邊個冇嘢做都會有錢啊？包租公咪有咯。你以為我哋冇嘢做一樣係冇飯開㗎？你以為啊？快㗎啦，朱生，好快㗎啦！我仲有洗碗布未賣晒啊！再買一排洗碗布先。係啊，我想再買一排洗碗布先。堆住仲有百幾捆啊！我呢幾日我都冇買到啊！要清一清佢先得㗎，要咪點講啦？要唔係嗰啲錢全部都喺嗰度㗎啦。舊年都係5月份先開始榨橙汁，我都唔急嘅，急乜嘢啦？舊年5月1號先榨橙汁，急唔到來㗎。好曬㗎喎，榨橙汁晏晝出去㗎喎，曬到黑掹掹到，係嘛？做乜嘢東東啊？381人工沙灘啊！之前榨橙汁嗰度啊，我都好耐未去過啦。可唔可以俾擺攤我都唔知，應該仲可以㗎，應該仲可以啩。要搵日時間去嗰邊睇下先得。我發覺啊，呢個公園啊，而家都比以前多人好多。舊年都冇咩人㗎。
係啊，而家都越來越多人咯。阿甜蜜蜜又改翻個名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去邊度旅遊啊？去增城旅遊啊？你哋有冇來過增城旅遊啊？啊，阿梅花，下午好啊，梅花。我除咗喺增城，我仲去咗邊度啊？冇實力離開增城啊！去得邊度？你話我去得邊度？咪踎住喺增城咯。哇！星顏姐，琴日我晏晝又唔得閒啊，星顏姐你都唔知道，我啱啱想上線，我嗰個呢又嘈冤巴閉咯。係啊。你知唔知啊？我一路行過來啊，好多人喺嗰度燒嗰啲紙，我都唔夠膽停留啊！你以為啊？全姐，多謝晒支持啊！我早上邊有開檔啊？早上唔開啊，落雨啊！呢幾日我都休息啊，梅花。係啊，呢幾日我都休息啊。唔好啊，冇返鄉下啊！屋企邊有咁靚啊？呢啲係真景嚟噶，老細呢真景嚟噶。唔好喺屋企播啊！喺屋企播我嗰隻又嘈冤巴閉噶啦，我咪出嚟出邊威下咯。係啊，呢度江邊嚟噶，坐返我呢度電雞呢度先。嗱，係咪啊？係咪真景啊？你話係咪真景啊？係嘛？幾靚呢度。以前呢，我好鍾意喺度拍視頻，好鍾意喺度直播。係啊，文塔啊，就係文塔呢度啊。你咁醒㗎吓？岩塔啊，唔係文塔啊。增城嘅岩塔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多人都以為係假，其實係真景嚟㗎。有山有水有靚女，又有靚仔，係咪返鄉下啊？全姐，呢幾日啊，市場啊都冇咩人，知道啊？阿大超人。你又知道有個文塔，你知道文塔呢，我知道你係邊度人啦。居然今朝早落雨，琴晚落雨落到啱啱停咗。係啊，落停咗我先走出嚟㗎。如果唔係落停咗，邊度夠膽出嚟淋雨啊？冇返去啊？你哋唔使拜山㗎？你哋唔使拜山嘅咩？我哋呢邊要㗎，有冇揾到錢都要返去拜山㗎呢邊。播咗有，你睇下全姐播咗有1年啦，1年多啦，係嘛？初初我開始直播嗰陣時就喺江邊呢度播㗎，嗰陣時專門揾一個冇人嘅地方，揞住喺度直播。係啊，嗰陣時偷偷摸摸咁樣揞住喺度直播。嗰時好奇怪喎，呢個公園冇人喎，而家呢個公園唔知點解好多人㗎。劉三哥叫得咁甜係咪啊？劉三哥，快啲幫我點點讚喎，唔幫我點點讚唔得㗎喎，知唔知道嘛？叫老婆要交伙食費㗎，你知道嘛？你有冇俾伙食費我啊？你叫老婆叫得咁甜。揾一個橋洞啊！
增城呢邊度有嗰啲咁㗎？如果佢係有流量㗎，佢就會自不然佢就多人。如果你係冇咁個實力啊，去到天安門播佢都冇3位數啦。啊，仲話助我成功，你有冇咁個實力助我成功啊？啊，如果係得嘅咧，我就同你3-7分啊。啊，我佔3，你佔7算數啦。你有冇咁嘅實力啊？助我成功，快啲幫我睇睇我幾時可以唔使奮鬥啊，唔使努力啊，即刻去即刻成功係咪啊？邊度有山卡卡挖個橋窿啊？冇啊，冇橋洞啊。廣西應該有，呢邊冇啊。增城呢邊度有啊？我係叫你幫我睇睇，我幾時可以唔使奮鬥啊？我唔使奮鬥嘅咧，啊，我係成功咗嘅咧，我就同你3-7，好唔好啊？呀，顧夢食燒豬冇燒豬食啊，煲粥咋？我今日煲粥食啊，市場我都未出到去。100年後你又真係講話，你嘅意思咧真係講話，一日未關，一日都有奮鬥嘅機會，一日都有發達嘅機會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啊，西山廟嗰度啊。咁又肯定唔想長面㗎啦，阿顧夢長面嘅就拉得遠㗎啦，你話係咪？你有冇實力啊？阿你好，有冇實力先？有實力就叫我返去，我都唔想奮鬥啦。拜山燒豬啊？你哋拜山要買燒豬嘅咩？我哋自己拜嗰啲冇㗎喎。有係咪啊？快啲幫我做下數據先，有啊！你係何方神聖啊？有，個個都話有噶。快啲幫我着個燈牌，呢度點個燈牌支持下先，唔好講話有，個有字咁容易講出口嘅咩？有，唔使做嘢，我而家都唔可以唔使做嘢個，我要有呢個米洗先得噶。你以為唔使做嘢就好好啊？我而家我都可以做，可以唔做噶。今晚出來你請食飯係咪？你而家幫我做個數據，你都唔捨得，仲話請我食飯？你如果唔識着燈牌咧，就幫我調啲心啊，調啲心早做數據先講。啊！食飯就好閒噶，食飯你都捨得請咯，係嘛？阿過客出來釣魚啊！過客，嗱你唔係話好鍾意釣魚嘅咩嗱？我呢邊就免費個，好多人過嚟呢邊釣魚噶。你有咁個實力咧，你就要幫我做下數據先得噶，仲話請我食飯，我做乜嘢踎住喺度啊？阿過客，我踎住喺度等你過來啊嘛，大鯉魚啊，大到幾大條個鯉魚啊？你個閪佬係咪走去人哋魚塘嗰度釣啊？過客，大鯉魚。你嗰啲河邊邊嚟有咁大嘅鯉魚啊？5斤幾重嘅鯉魚啊？肯定係去人哋個魚塘嗰度釣噶。甜蜜大佬，多謝晒。走去白雲湖嗰度啊？白雲湖可以俾你釣魚嘅咩？冇啊！我初開始開放嗰陣時咧，我有去過白雲湖噶。
一直到而家我都未去過啦。一般請食飯，哎呀，着個燈牌做個數據啫嘛，係嘛？個1毫子，我又唔係話想貪你嗰1毫子，阿老細啊，我講真啦，如果我想貪你嗰1毫子啊，我使乜嘥咁多口水啊？我又唔係話，你以為我想氹你個1毫子半毫子啊？抖音係個數據平台嚟㗎，冇嗰個數據又唔得㗎嘛。食飯就小事啊，你話係咪啦？人哋就唔可以，你就可以，係咪啊？過客，即係本地嗰啲就可以，外地嘅就唔可以，係咪啊？係嘛？咁你自己又踎喺抖音，你又阿楊先生，咁你又咪踎喺抖音？到得你唔贊成嘅咩？個個都係咁樣做。而家全部都係網絡時代，個個揸住個手機都係主播，你話係咪啦？你有2個碼頭都可以釣魚，原來係咁樣係咪啊？我都冇點蚊香，阿堅持我冇點蚊香，你都識得講玩玩啊？咁我都係玩玩嘅啫，係嘛？我都係咁樣玩玩嘅啫。玩下玩下，人氣做出來，我第日帶貨，咁樣唔好咩？你都識講話玩玩下，而家咩年代啦？白雲湖碼頭係你哋個，係你哋唔係我哋嘅咧，我哋去得唔得㗎？我老公啊，我老公又點蚊香啊，佢都唔點蚊香㗎，唔點嘅。係啊，阿顧客快啲幫我着個燈牌啊！幫我着個燈牌啊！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幫我點個燈牌啊！幫我着個燈牌，人氣提升啊！可以免費啊！冇啊冇啊！每一日着個燈牌唔同㗎，每一日都可以着一次㗎。我唔係專業直播，你支持我啊？哦，咁你又講錯咗咯喎，楊先生。咁我又係堅持直播嘅喎。唔信你哋問下佢哋。我每日堅持直播嘅喎，我播咗成年幾嘅咯喎。多謝晒顧客，多謝晒楊先生。係啊。咁乜嘢都要學下㗎，你話係咪？乜嘢都要學下㗎，時代都唔一樣啦。係啊，我早上係擺攤㗎，冇錯。你應該都唔止刷到我一次啦，係嘛，楊先生？早上係擺攤，下午我咪直播咯，得閒我就播，反正得閒呢我就播咯，咪係咯。咁咪係咯，你都刷咗我咁多次啦。嗱，靚唔靚啊呢度？咁你都刷咗我咁多次啦。咁你話我係咪專業直播啊？又專業擺攤又專業直播。阿楊先生，我呢個人呢，我就唔會講大話個，老實人一個。你話係咪？呢啲叫做歲月嘅痕跡啊！閪佬啊，追求夢想啊！多謝晒阿怡君，我叫你上來啊！我連你係何方神聖，你都唔同我講嘅過客啊！我就知道你係包租公，人哋唔知道你係邊一個嘛？你唔支持專業直播係嘛？但係你又支持咗我喎，阿楊先生，你而家已經破例咗支持我啦喎，多謝晒你啊！我係專業直播嘅喎，冇講假嘅喎，個個都知道我播咗咁耐啦，播咗1年啦，1年幾個月啦，你以為啊？點講呢？坐看風起，多謝晒，準備出去食飯啊！邊日食飯啊？冇飯食喎，
你每一次刷到我，你都知道啦。我早上我係菜市場嗰度賣洗碗布，返檔口食係咪啊？原來係咁。你成日叫我係兼職啊？點講呢？反正得閒呢，就都唔算係兼職。哦，我冇算係兼職嘅喎，楊先生。我每日早上我都有直播嘅喎，個個都知道我爭成攞20蚊雞。我唔係爭你就得噶啦，坐看風起。我已經係攞咗我成世去還佢噶啦，知我知啦，真我風采。有啊，我一路都有擺攤，擺攤係我個正職，直播可以講埋我個兼職。又點講呢？我又唔係話咩大網紅係嘛？啊，反正呢，我每日就咁播，我睇到人哋又咁播，我又咁樣播，或者我有朝一日啊人氣做到好高好高，咁樣我咪帶貨咯，我就係咁樣，乜嘢都要學下㗎，楊先生，跟住個時代走㗎啦，跟住而家個時代啊，全部都係電商網絡時代，個個揸住個手機，個個都係主播，係咪？我以擺攤為主，咁係因為我未做成功啊嘛，楊先生。假如有一日我直播做成功咗，我就唔撈噶啦，我擺攤我就唔撈噶啦，你知嘛，楊先生？係喎，我係咁諗噶喎。個個都係咁噶啦。咁你如果你線下冇收入嘅話，你專職去做直播嘅，講真啦，你如果係專職去做直播嘅呢，我覺得你線下點維持得落去？因為我哋唔係網紅啊嘛，我呢個人我就唔會。總之該去做嘢呢，我就會去做嘢；該係直播呢，我得閒我都會直播。支持我擺攤嘅係咪啊？多謝晒喎！唔係話一朝一夕可以做得起身㗎，做直播。反正呢，你就當佢係提升下自己，鍛鍊下自己。你唔好諗住你話有收入幾多去做。我呢個人我就係咁喎，做好線下嘅，係嘛？做好線下嘅先講。咁你始終你都要開支㗎嘛，你都要有食飯㗎嘛，係咪？咁你線上嘅呢，你就唯有當係鍛鍊自己，當係提升下自己，當係磨練下自己咁噶咯。我呢啲咪聊天直播，我而家就日日都聊天直播喎。你話係咪？咁如果你唔傾偈㗎，咁樣你冇可能話開住個直播喺度做咩嘢啦？咁如果我唔開直播，我又唔識得你哋㗎，你話係咪咯？就咁簡單啦。網紅呢，我就唔係話想做咩網紅，我從來都冇諗過話自己會做網紅。只不過呢，你話想做返多一份兼職，多啲收入，我係咁諗嘅，即係話人氣做上來啊，或者係我平時間擺攤啊咁樣。該係賣洗碗布啊，或者係該係做嘅嘢呢，我就會賣下咁咯。咁我都講咗，我唔係話我唔係話唔想全職啊，阿楊先生，係我而家冇咁嘅實力去做全職啊。有朝一日我做起身，我肯定係做全職嘅喎，楊先生，老老實實講我，你話係咪？個個都想輕輕鬆鬆㗎，你話係咪先？今日唔凍啊，出嚟江邊呢度仲凍啊，係啊，出到嚟江邊呢度都幾凍㗎。喺度同你哋吹水啊，同你哋吹水傾偈啊，今日冇賣嘢啊，我都冇擺攤，係啊，可以上嚟傾傾偈㗎。上唔上嚟傾傾偈啊？乜嘢
十幾度啊，仲係一幾度啊？你話十幾度就一幾度啫。全職帶貨你又贊成？點解咁講呢？13姐，嗱呢個優秀嘅靚女就過嚟啦。十幾度係咪啊？有少少凍，今日都有少少凍啊。13姐你都可以係咪啊？13姐，咁你最少啊，你最少你都喺網絡嗰度啊，撈得幾年啊？你先，你日日同你日日幾千票，你同我講話你唔得啊，唔得啊，唔得你就投降啦！講呢啲，千祈唔好同我講呢啲啊！你真係踩我咁解噶啦。係啊，你係真係，我信你先奇啊！你日日都幾大千，你就同我講，係啊係啊，啊！我信嗰個豬乸識上樹啊！我都唔信你啦。帶貨係俾人哋帶來，點講呢？反正我自己嘅諗法就係咁樣，楊先生，做得到就做，做唔到呢就做得到就做，做唔到呢就係咁啦，當係娛樂下，你話係咪啊？鍛鍊下自己啊！我之前未直播嗰陣時，我自己都冇咩膽量嘅。雖然我線下係擺攤，你哋個個都以為我線下擺攤呢，我就有呢啲咁嘅膽量。其實我冇膽量噶，我都係喺抖音直播嗰度學識嘅。冇啊！我邊日得閒啊？我又要湊仔。你以為我好似你咁啊？13姐，係啊！你日日都有幾千票，你就知足啦。仲想點樣？係咪？帶貨我都冇咁多啊！我而家得閒直播已經偷笑啦。抖音係好多嘢學㗎，真係確實好多嘢學㗎，有好多嘢自己唔知嘅。最少你個膽量啊，同埋個口才啊，你都鍛鍊出來啦。你話係咪？真係喎，你個口才同埋個膽量都已經鍛鍊咗出來嘅。心口如一，實在咁唔怕啦，係咪啊？咁肯定啦，你最少鍛鍊出個口才先講啊！你話係咪？口才又唔係天生㗎，你話天生嘅口才㗎，咁啊真係個個都係練㗎，乜嘢都係靠練㗎。你睇下我播咗成年啦，年幾啦，我而家都仲係咁個款，你話係咪？所以呢，你話如果話全職嘅呢，我覺得我冇咩可能話全職去開個情感主播。你而家嚟光顧我啦！你而家唔係來咗我直播間咩？你而家你都未光顧我啦，個燈牌你都未掉出來啦。晚黑我唔擺攤，我就擺早上㗎，因為早上呢，我帶住細蚊仔。個支架我咪放喺旁邊咩？擺下又去抱個細蚊仔，我點去全職啊？我全職唔到噶。大姐係咪啊？嗱呢個啊13姐個燈牌你都未掉出來啊！你仲話光顧我？嗱好似阿農村大姐呢個燈牌啊，我晚黑我好少擺，我都係擺早上噶。咩東東啊？都話係未整出來咯。多謝晒楊先生，你自己都係主播嚟噶。阿13姐有冇我睇得到噶？黃色嗰個係粉絲團啊，粉絲團個燈牌就好似嗰個邊個啊？阿農村大姐嗰個唔係燈牌咩？嗱，你睇住我個手，13姐。
再點入去，再點入去嗰度係有一個粉絲燈牌嘅，你都以為我，你以為我呃你，我呃你個1毫子有 Q 用啊？買個棒棒糖都買唔到。唉，是但你啦，是但你啦，勉強冇幸福啊！粉絲團有個粉絲燈牌噶嘛，你播乜鬼啊？你自己又播咗咁耐咯，你唔好同我講你唔識啊，我又真係唔信你啊！唔係喺惠州，我喺增城呢邊啊，增城啊，增城啊，有冇燈牌我睇得到噶，你以為啊？唔係話，哎呀，你做乜鬼主播啊？前面有黃色嘅就叫燈牌，你啊真係嗰個粉絲燈牌，我叫你望住我個手，望住我個手，你點入去黃色嗰度有個粉絲燈牌。算啦算啦，唔講啦，我都話勉強冇幸福咯。你信就信，唔信就唔信，我唔係話呃你嗰1毫子，只不過係一個數據嚟嘅啫，係咪？黃色嗰個呢就係加入粉絲團，加入粉絲團呢，然之後嗰度有個粉絲燈牌，要着2次嘅，係要着2次嘅。我唔講你又唔知，我講俾你知你又唔信，係嘛？咁是但你咯，你中意咯。所以你唔知我就話俾你知，話俾你聽，我話俾你聽你又唔信。係啊，話俾你聽你又唔信，咪啊，呢個就叫做燈牌，呢個就係啊，我唔係話想貪你嗰1毫子啊，13姐，嗰1毫子我先得個5分錢噶，我係話俾你聽噶咋呢啲啊，你話係咪？咁我又唔知道你啊點樣講啊，反正呢，我見我嗰陣時去到你直播間，人哋都識得幫你着啊。我唔得閒開2個號啊，而家播1個號我都已經播1個號呢，我都已經乜嘢啦。咁你直播間嗰啲個個都比你醒目，只可以咁樣講，個個都比你醒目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呢個人直腸直肚嘅喎，我呢個人，你又唔好話我話你喎，13姐，你妹夫都係羅定㗎，你係咁你呢？你係邊度㗎，楊先生？咁你係邊度㗎？係啊，我呢排流量好差啊，唔知點解啊，有時候呢，廣西南寧係咪啊？南寧咪好地方咯，呢幾日我都冇擺攤啦，唔得閒擺攤啊。呢排邊日得閒啊，大姐？我仔個嫲嫲又跌倒喎，我係諗住返增城呢，返增城擺㗎，我係諗住，我點知道返到來擺一婆又跌倒，呢幾個月我都應該擺唔到攤，出到去都好少㗎啦。邊度都有好有唔好㗎，唔好嗰啲你睇唔到㗎咋，你以為啊？邊度都有窮有富㗎，係啊，邊度都有窮有富㗎。你哋南寧又有南寧個好，冇辦法啊！以前呢就你哋廣西嘅識搵錢啊，係啊！阿楊先生網紅全部都喺廣西嗰邊出嚟㗎，啊！你仲話唔支持全職個，全部網紅都係喺廣西嗰邊出嚟個，真嘅喎，唔係講假嘅喎。
你好返咗先啦，大姐急唔到噶，真係噶，你又冇濕水啊，千祈唔好濕凍水，好容易風濕噶，你濕咗凍水，第日呢你就知道有得痛噶啦。因為屋企嗰啲老人家講落來都知道啦，係咪啊？跌倒啊，冚着嗰啲啊，你好返有一排，你先你先濕水。縣城嗰度，你係南寧邊度縣城啊？冇理由千把蚊嘅，我哋羅定嘅工資都唔止千把蚊啦！你個閪佬講大話，南寧喎有咁低嘅工資冇理由嘅，羅定都有幾千蚊，你唔信你問一問你個妹夫，係啊，冇理由咁少噶，而家10幾年前係縣城都唔止。真係唔止，你係做老細嘅，你都冇知道。係啊，你做老細嘅，你都唔知道。沒有濕冷水，你洗啲薑水啦。你如果個傷口好返咗嘅。你俾啲薑水嚟洗洗，俾啲艾水，俾啲艾啊！超市阿姨千把蚊係咪啊？冇紙係嘛？未好你又冇洗喎，有傷口你冇洗喎，真嘅喎，因為到時候好容易風濕個。剪線頭都有千把蚊話，阿楊先生，睇下你係咩超市咯，睇下佢係做嘅時間有幾長咯。如果你話做6個鐘，千零蚊、2000蚊咁樣都唔出奇，你話係咪？差唔多噶啦，暴雨到噶啦，好快落到暴雨噶啦，落大水係咪啊？搵個位置坐下先。即係佢喺超市嗰度幫睇嗰啲稱嗰啲青菜係咪啊？冇理由咁少㗎。係啊，冇理由咁少嘅喎。8個鐘千零蚊，8個鐘。菜增城呢邊都有幾千蚊啊！不過講真啦，工資高咧都係要自己捱出來嘅。入到去講到打工都怕係咪？打工又冇自由，擺攤有自由，但係咧打工嘅工資就穩定。你哋得閒就幫我點點讚讚得唔得啊？多謝晒你哋啦！嗱，咁樣點點讚讚，知唔知？落雨今日冇擺攤，而家個天都要跌落嚟咁樣。睇黑掹掹到，係啊，鐘老闆，多謝晒楊先生啦，多謝晒你嘅心心。今日咁大雨，你叫我點擺攤啊，老細，係嘛？擺唔到攤啊，谷種都冇得食啦，再係咁落去咋？人哋釣魚佬啊，你睇下我哋呢邊個江邊嗰啲釣魚佬，釣到嗰啲魚都識得攞去賣，都有收入。第日我都喺出邊釣魚先得。你喺深圳打工17年啊？你來過深圳打工㗎？咁好啊，講法多謝晒你啊！
你喺深圳做過嘢㗎？我都喺深圳做過啊！嗰陣時90幾年嗰陣時喺深圳做到阿媽都認得。你知唔知我點解離開深圳呢？嗰陣時查暫住證要返咗嚟，你喺沙井啊，我又喺沙井。係啊，我係2000年嗰陣時去過一趟深圳個，就係喺沙井嗰啲線路板廠。你都知道線路板廠加班加到幾離譜㗎，早上7點半上班，上到晚黑凌晨1、2點佢先收工個，有時候仲會通宵個，又發唔出工資喎。你以為啊？你唔好以為。但係嗰陣時嘅深圳呢，又比廣州嘅工資高啊！真嘅，我就係做咗有幾個月。未真正點樣做過，未真正做過大部分都係擺攤多啊。係啊，以前喺工廠做就係咁噶，你冇辦法喎。嗰陣時入到工廠都已經偷笑啦，大姐。以前冇人可以帶到入工廠做噶，只有親戚先可以帶到入去做噶，好冇？哎呀，小香菇，嗱，香菇佬上嚟吹吹水，香菇佬係啊，上嚟傾傾偈。咁你都揾咗唔少啦，係楊先生。你喺深圳撈咗咁多，你仲想點啊？撈咗返去廣西維修電工，沙井好多嗰啲線路板廠㗎，沙井站我記得。成條街都係線路板廠，你知唔知啊？嗰陣時入工廠做嘢，請假請唔到個，只可以去礦工個。我記得我嗰陣時就做咗有幾個月，碰到星期六日啊，碰到嗰啲節假日呢，我就諗住礦工去邊度玩嘅。你冇出咗去係咪啊？冇出咗去仲好。你以為啊？喺出邊喺工廠做電工做機修係咪啊？係啊，好多都係講普通話，外地嘅多㗎嘛。外地好多㗎，本地好少㗎。我嗰陣時在深圳啊，你如果係碰到一個廣西嘅老表啊，你都好開心㗎啦。有個人稍為同你講白話，你都覺得好親切㗎啦，你知唔知？入工廠好少話講白話㗎，嗰啲客家佬都係講普通話㗎。一直喺端州高腰做係咪啊？我都未試過喺羅定做嘢，未試過入工廠我都未試過。深圳、廣西深圳同埋廣州都一樣。好多講普通話，梗係唔係啦！我哋嗰陣時2000年出來嗰陣時啊，90幾年同埋2000年出來嗰陣時，好多都係四川、湖北同埋嗰啲咩啊，同埋貴州、湖南、江西，全部都係呢啲人。真係㗎，如果你係碰到一個廣西老表同你講一句白話，你覺得好親切，真係㗎，你覺得好親切，好舒服嗰種。我都一樣，冇人帶我出去，就係我姑帶咗我出去，帶咗我出去之後呢，我姑就返咗去羅定結婚啦。結咗婚呢，佢又冇出來咯，就係我自己踎喺深圳踎咗幾個月，又返咗嚟廣州。你睇下，就係咁樣渾渾噩噩，又過咗成半世，真係渾渾噩噩喎。諗下返轉頭呢，就未諗過話，哎呀咁快又半世㗎啦，咁樣係嘛？
呀，你講嗰陣時廣東人多呢，應該係佢嗰條村嗰啲人多，一個人去到嗰度，跟住呢就成村嗰啲人拉咗入工廠嗰度，佢係咁噶。嗰陣時我都係又去線路板廠做呢，我係真係最記得，真係最記得嘅。做嗰啲菲林噶，線路板廠做嗰啲菲林啊，做得耐啊個時間啊，個眼就睇唔到噶啦，你以為啊？有個高州妹嫁俾你三哥個舅仔啊，咁複雜啊吓！嗱，琴日都拜咗啦，自由騎士乜日日都拜嘅咩？琴日拜咗啦。多謝晒啦，廣發，多謝晒啦，多謝晒你人氣票啦，廣發，生意興隆，祝你生意興隆，身體健康，祝大家都身體健康。唔係日日都拜山嘅，拜一日就得噶啦，得男人去拜噶嘛，使乜嘢我哋拜啊？幫廣西妹妹點讚係咪啊？我係廣東嘅喎，2000講白話嘅好多啊，唔多。我哋嗰陣時入到工廠嗰陣時，好少講白話嘅。你知唔知我嗰陣時出咗嚟社會，我都唔識得講白話，我直情個普通話我又唔識講，我乜嘢我都唔識講。嗰啲四川妹就識得講四川話，湖南妹就識得講湖南話。初出嚟嗰陣時，好似我哋嗰啲咁啊，即係好似我哋嗰啲80後嚇，我係80後啊，同一批嗰啲80後，佢基本上都係唔係好講普通話嘅，慢慢先講普通話嘅。我咪坐直播間咯，做直播間啊！我去得邊度啊？係啊，唔知呢，應該係啩？台灣廠講白話嘅夠少係咪啊？我都唔知道以前嗰啲係咩廠，反正呢，我就番禺又踎過，深圳又踎過，兜兜轉轉又冇離開過廣州。咁多年都係踎住喺廣州，係啊，兜兜轉轉，一直都踎喺廣州多。以前未諗過㗎，確實未諗過話喺廣州可以踎咁耐時間個。你哋有冇發覺啊？初出嚟又諗住，哎呀，出嚟廣東啊，出嚟廣州撈下先咁樣，啊撈一排呢就返去屋企威咁樣嗬。啊！誰不知出到廣州呢，就連返去屋企，連返去家鄉威個時間都冇，想威都威唔起啊，係咪？你姐都喺新塘，天河新塘啊，仲係增城嘅新塘啊，有2個新塘喎。係啊，有2個新塘喎。係咁噶啦，捱下捱下又一世啦，係咪？剪線頭我又剪過，最難忘嘅呢就係點講呢？最難忘嘅係應該係我跟車。你哋有冇試過跟車啊？嚇？跟車我又跟過幾個月，就係增城到新塘嘅，做2日，休息1日，時間好長㗎，14、15個鐘。有時候，總之呢就早上5點第一班車，到晚黑8點幾9點鐘先返到屋企。有時候15、16個鐘㗎，跟車好辛苦個。總之呢就做2日，休息1日，工資
工資都可以，但係咧就嗰陣時流票啊，如果係流票嘅咧就罰得好重噶。新塘新塘嗰個增城嗰個新塘係咪啊？同我呢度咪30幾公里咯，係啊，咪增城嘅新塘咯。你喺嗰度開過嗰啲維修部係咪啊？多謝晒你哋嘅心心，應該就係咯。財家開店係咪？咁你開店都好過我哋啊，都好過我哋擺攤啦，最少你都穩陣啦。做維修嗰啲，你最少你都揾得多啊，係嘛？你睇我嗰日28號嗰日換咗個咩啊？發動機我都冇咗成皮幾嘢咯。你話你哋嗰啲好唔好揾啊？你哋肯定好揾過我啊！阿劍下乜嘢鹹濕主播啊？我哋呢啲吹水主播嚟噶嘛？乜有乜嘢鹹濕主播咁嘅咩？啊！我都唔知幾正經幾認真。同外面打工一個樣，咁你自由咯，係嘛？揾到呢個東東都冇人知啦，你又同我講同外面打工一個樣，最少你都自由自在，係嘛？即係同我哋擺攤都係一樣咯，就係鍾意佢自由。乜嘢都唔好，就係自由，睇啱佢自由，係咪啊？哇！佢突然間個天氣又凍咗咁多，一時冷一時熱，成日都好容易感冒啊！各位知冇知啊？好難講，冇啊！有一個 W 嘅咧，10幾個鐘啊！你以為啊？有一個 W 嗰啲，你以為真係咁容易啊？工資高嗰啲啊，時間捱出來噶，真係噶，用時間捱噶咋。工廠都有啦，你係咁講，係工廠都有，但係人哋加班加到阿媽都唔認得。我啲朋友咧個個都話我好，我睇到佢哋收工資咁高嗰啲，我就覺得佢好咯。咁我唔清楚啊，我都好多年都未去打過工啦。久不久時咧，我又去上下班，係嘛？阿全姐係咪啊？全姐，你喺邊度啊？全姐，我嗰日啊，個車仔俾佢拉咗之後咧，個車仔壞咗之後咧，我個流量就好差啦，真係噶，點樣做都好難拉上去啊！喺中山係咪啊？唔知點解㗎，有時候真係好難講嘅。擺攤自由，我冇呢個東東㗎，我呢個東東好少㗎咋，即係伙食費肯定有㗎，係咪揾返多少伙食費就肯定有？你話靠佢發家致富係冇乜可能嘅，真係㗎。我個車仔3日2日又壞咗，全車3日2日又俾佢拖走咗。
上一段時間日日都有嗰段時間個流量都係唔錯嘅。呢排都真係嘅，最多係上到30零人。點講呢？平均落嚟就會有，但係你話剩低喺自己嘅手上，我可以同你講，我係冇得剩噶，係冇得剩噶，因為你收到嗰啲米，你又要俾老師又要俾呢度費嗰度費嗰啲租金之類嗰啲。講真啦，你辛苦揾到嗰啲其實真係到自己嘅手好少嘅，真係好少嘅。你哋覺得係咪呢？6、7K 都仲係要唔帶住細蚊仔嗰陣時就有3、4個鐘啊！哇！我晨早出去你冇睇到，你話3、4個鐘？係啊，一早出去你睇唔到噶。我起床嗰陣時，你哋個個都喺度瞓緊覺。擺攤係好早出去噶，你以為？除非佢係落雨，天氣唔係好穩定，你又可以遲啲。5點，有時候晏嘅就5點半，你就要到咗市場。如果你係遲咗你車都入唔到去。山上有好花，山上有好花，你係邊一個嚟㗎？山上有好花，賽車房還是山上有好花？你係邊一個嚟㗎？我都唔知你係邊一個。擺到10點鐘收工啊！早市擺到11點如果係天氣熱嘅呢，就擺到11點；天氣冷嘅呢，擺到12點幾。山上有好花，你又幾時買過我嘅嘢啊？我都唔記得你係邊個啦。你如果係唔改名，我就知道你係邊個。擺攤又咪要用時間捱出來？你以為唔使時間捱出來啊？風吹日曬，你話係咪咯？都係風吹日曬嘅咋。曬嗰陣時又好曬，就係咁啦。庫房即係邊度庫房啊？我都唔知道你講乜嘢，我唔知道你講下邊度庫房啊？度市場我都去，我又唔知你講邊度市場。我唔識釣魚啊！阿廣佛，你識唔識釣魚啊？廣佛，我邊係識釣魚啊？係啊，我唔識釣魚嘅喎。我覺得睇到佢哋喺度釣魚呢，我覺得好悶啊！如果係我釣，我肯定釣唔到。呢度都好多魚㗎，佢久不久時，佢街道有人放魚落去㗎嘛。有啲人呢，佢又放生㗎嘛，都大把魚，但係我唔識，好有耐心㗎釣魚，你以為啊？唔得㗎，我哋你又識釣魚啊？哇！嗰啲男人個個都鍾意釣魚㗎。薯片凍啊，薯片！又收工啦係嘛？薯片
嗱，睇得未？我好耐都未出到嚟呢度江邊直播啦，薯片嗱，靚唔靚啊？咁樣咪仲靚係嘛？真係好耐都未出過嚟江邊啊！我記得我初初開始直播嗰陣時咧，我就真係㗎，我日日都揞喺呢度，揞喺呢度偷偷咁樣直播啊！阿睇面，多謝晒你哋嘅人氣票啊！咁肯定㗎啦，抖音入邊個個都係靚女㗎，抖音係冇醜女人㗎，有靚女人，隻隻都靚㗎，係咪啊？唔經唔覺又播咗成年場啦。唔係放假咩薯片？啊？唔係放假咗3日咩？